Hello， 大家又我 D 啊！咁今日咧就終於翻到嚟 studio 啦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咧 share， 我做咗成個月，玩咗成個月，做咗一個實驗。Dry age 嘅豬肉，咁點解要做成個月呢？我話俾你聽，我整咗好多次，多得嚟呢就係大概一包咁樣，大概400 gram 到啦。咁咧，我今次淨係試咗一個部位，係一個梅頭嘅部位嚟嘅。我而家一路都仲試緊唔同嘅日數。咁今日呢，就同大家一齊開始去試啦，就由1開始試多一次。咁但係呢，其實我側邊呢就已經有30日㗎啦。呢個呢就係我之前整好嘅呢，就已經係14日啦。咁 total 點解要整咁多次咧？話說我喺香港同喺韓國不約而同食過有一啲做熟成豬嘅餐廳，咁啲熟成豬要點做呢？就係首先佢會將啲血水排走啦，3到5日排走咗，佢入邊全部喺個豬肉入邊嘅血水，一啲紅色嘅血水，咁都要擦乾淨之後先做 dry age。我喺韓國食過，譬如熟成島啦，或者仲有1、2間我唔係好有印象嘅餐廳而去做熟成嘅呢，就大概係做7日嘅。咁我哋今次都會好似佢咁做。點解我要做？我就係覺得，哇！我食豬嘅時候竟然食到個梅頭有少淡油香，但係個油香唔會搶咗一嚿豬肉。咁但係嗰個豬肉喺梅頭嗰個位，竟然係一嚿又彈啦，咬落去一咬就化啦，好似嚿棉花糖咁嘅一個梅頭。咁跟住呢，我哋要講翻嚿豬肉，因為嚿豬肉呢，我哋就會揀比利時或者西班牙嘅豬肉，因為點解呢？佢大部分呢都會係 Iberico 啦或者 Duron。咁呢兩類型嘅豬呢，個豬種呢係非常好嘅。咁喺呢個梅頭位，即係喺一個膊頭，我哋叫 pork collar 嘅地方呢，咁呢嚿肉入邊呢就有好多唔同形狀呢，即係我哋食叉燒嘅時候都係會用佢呢打邊爐切片。你譬如通常出邊見到魚咕碌嗰啲呢，都係佢嚟嘅。佢係一個最常用嘅一個部位喺我哋平時食嘅任何一樣嘢之中。除咗你食豬扒之外，豬扒呢就用 pork loin， 即係一個豬肉眼嘅位。咁呢，所以我哋今日呢就攞咗一嚿西班牙嘅 Duron。咁咧，我哋就已經做咗2日嘅解凍啦。咁咧，你會見到佢啲血水都排走。咁我哋咧就擦乾淨啲血水，跟住咧就會擺入去做 dry age。另外，好啦，咁咧你就會見到其實咧，我已經由啱啱索好血水啦，跟住做咗30日嘅梅頭啦，跟住呢一個咧係我做咗14日嘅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咧就重新做多一次。咁我哋今次做7日，因為咧我喺成個體驗上高咧，其實做7日咧係最好嘅。咁點解做7日係最好嘅咧？咁就由今日開始，我哋重新做一次，再同大家分享下究竟7日之後，即係佢變咗37啦。咁呢個冇變啦，因為已經攞嚟做咗急凍啦。咁咧個效果啦、肉質啦、感受係點樣？咁就我哋咧就擺去 dry age 櫃度做個 dry age。通常咧做 dry age 我都想講，我而家有 dry ager 啦。咁 dry ager 有個好處係佢個調控個濕度嗰度做得好啦。我哋做咗好耐 dry age， 我發現做 dry age 嘅時候一個重點就係，當你一個櫃入邊咧，你擺到一啲發酵得快嘅肉啊，即係例如你豬同牛都擺埋喺同一個櫃入邊咧，個牛嘅發酵嗰個程度啦，同埋個種毛菌咧係會特別靚，嗰個牛啲毛菌會特別凌厲起勢，尤其是有豬油擺入邊。唔知各位觀眾有幾多個人會自己之前有做過 dry age 啊，或者你本身就係一個廚師嘅，你不妨喺下邊即刻就分享咗你哋會點做，跟住再繼續睇呢條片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將個西班牙嘅 Duron 梅頭咧就擺入去做 dry age 先，7日後見。足於夠鐘。好啦，咁而家呢就有一嚿呢，我哋已經處理咗5日 dry age 嘅。你睇下成個橫切面，就咁睇落去已經好靚，啱啱好乾身，入邊呢應該係好濕潤嘅狀態嘅。之前做咗解凍啦，做咗個 wet age 啦，跟住再做埋 dry age 啦。咁而家呢成個面係好靚嘅，5日、35日，咁你就可以見到，哇！係好唔同嘅顏色嘅。咁我哋而家咧都切晒面頭啲 freezer burn 咗，即係面頭吹乾咗嘅部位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切開一件件，跟住去 show 俾大家睇點解我一定要做呢一個實驗，同大家去分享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攞嚿做咗5日 dry age 嘅梅頭咧俾大家睇，你會見到咧佢個鬆化度咧係而家咧依然咧係好有水分啊，好有質感啊，即係拍落去點解我要拍咧？你會 feel 到咧佢有啲水分
個聲音係唔同嘅。咁點解我會特登去做呢個體驗呢？就係話說我食過出邊啲餐廳啦，咁呢，佢哋係將嚿梅頭呢分咗兩個唔同嘅做法嘅。咁一個做法呢，就係成嚿梅頭整片去燒啦，咁樣一片去燒啦。咁另外呢，佢亦都將唔同嘅角度有啲細細嚿嘅肉呢，將佢呢分開一嚿嚿去燒。咁呢個呢，就係喺一間餐廳度呢，我食完之後好感嘆，哇！我未試過食一嚿豬肉呢，我係覺得咁好食嘅。咁跟住呢，就啟發到我今次特登要做呢一次嘅 dry age， 就係因為佢哋。佢將每一嚿仔嘅豬肉呢，將啲筋去咗。咁你話去咗筋一定好食㗎啦，係喎，就真係去咗筋之後呢，每一嚿呢都真係好好食。個好食程度呢，轉頭話你知。好啦，咁呢而家我就將佢呢分幾份先，因為呢我就想同我之前呢做咗嗰一份呢分別一齊去試，同一個時間去解凍，同一個時間去燒呢，咁先係好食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今日切好咗先，聽日呢就再試。去咗面頭乾嗰啲位先，你會見到好明顯切嘅時候呢，好軟熟嘅，因為佢乾嗰個表面呢係好少嘅啫。乾嗰個表面係好少嘅，咁所以我哋切嘅時候呢，唔要嘅肉呢就比較少啦。譬如話喺屋企睇完呢條片覺得想試嘅，咁第一件事呢個最方便可以即刻試嘅一嚿嘢啦，唔使擺喺個雪櫃咁耐啊嘛。又或者呢，第一次睇我做 dry age 有一個牌子叫 U-Mile Bag 呢，其實係可以，如果你屋企冇 dry age 可以用嘅一個袋嚟嘅。咁個袋呢就可以充分地幫你慳位啦，而你可以喺雪櫃度就已經可以做到 dry age 嘅感覺啦。35日嘅，你會見到呢，而家拍落去呢個聲呢，啲冇啲濕滴滴嘅聲啦，同埋呢，佢因為冇咁多水分啊，所以你搖佢啦係會冇之前嗰個咁柔軟啦，同埋佢會硬身少少啦，同埋佢已經個 size 得翻好細。頭先嗰嚿有咁大嚿嘅，咁而家呢係已經細咗好多啦。好啦，咁一樣啦，我哋都係將佢分開去，你睇下頭先嗰嚿同而家依嚿個顏色差別，哇！呢個係再深色啲，佢個粉紅色咧完全唔見，跟住收乾晒啲水分，乾身少少，好似啲 Parma ham 咁。但係 Parma ham 係唔可以咁樣做，所以咧呢個只係一個 dry age 嚟嘅啫。咁都係啦，將佢分咗做兩份。頭先第一嚿咧一路切唔記得講，我覺得咧做咗 dry age 嘅豬肉咧最好嘅方法咧就係將佢分咗部位之後咧切到大嚿拎去燒咧，就係好似我頭先咁講。同埋咧，好明顯咧，一路切嘅時候咧，當嚿肉越收縮得多咧，佢有少少個鹹香出嚟咧，嗰種感覺咧又係好唔一樣嘅。咁啊，好啦，依嚿咧，我唔再分佢啦。點解咧？去到咁薄嘅情況底下咧，如果再分咧，我哋就冇嘢食，就唔靚。咁我就將佢切開俾大家睇下。哦！好啦，為咗公平起見，我覺得咧樣樣都要食到一樣味道咧，我就會先將佢重新再雪硬，跟住聽日先拎翻出嚟解凍，跟住一齊去試，咁先可以將我之前做好嗰一 pack 嘅豬肉同呢兩 pack 咧3 pack 一齊去做一個比較咧，咁先係最真實最好嘅。咁咧我哋聽日再食。咁而家咧就2日後咧就喺屋企咧整翻個燒豬嘅 party 試一試佢。咁呢個咧就係5日嘅 dry age 啦，呢一個咧就係35日㗎啦。咁同埋上一次我做咗一個大概35日定40日左右嘅 dry age， 咁所以咧兩個咧就係你擺 frozen 耐同唔耐嘅時候咧出現個狀況。呢個咧冇再拆開個膠袋，呢個咧我就拆咗個膠袋再 rest 完咧佢就會粉啲。咁呢個就會深色少少，因為佢大概40幾日咧佢啲顏色係唔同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個爐。好，搞掂，你睇下，好靚啊！而家喺屋企燒咧，用呢個爐，冇乜煙嘅爐咧。點解嘅？呢個新出㗎。總之佢成個設計得好好咧，燒烤完之後咧10分鐘就洗乾淨啦。佢係咪印度牌嘅？阿拉丁就印度，日本㗎。但係佢呢個係嗰個嚟喎。朋友，你返印度食香蕉啦，係真係靚咧呢個。哇！梗係好食啦，味啦！哇，好正啊！你有冇食得出有做過 dry age 啊？你哋見到好多汁啊？有啊，係啊。dry age dry 咗5日，跟住有個30日。點樣分？哇，
再鬆化啲啊！但係5日就啱啱好啊，喺出邊食都係5日。哇！咁總括嚟講咧，我覺得咧，如果你想食到鮮同埋個有少少熟成嘅味道咧，5日咧係 OK 嘅。你要好濃味咧，我嘅建議咧20日。我哋而家食緊35日同45日，咁但係20零日咧，我覺得係都 fit 嘅。我真係覺得厚身好啲，即係一啖啖肉啦，同埋咧你用呢個爐咧啱啱好咧去慢慢燒啊。咁咧傳熱夠咧，出邊金黃色，但係唔使燒咁耐咧。做完 dry age 嘅豬係夠濃味。你唔覺得食緊好似食緊牛柳咁樣咩？好腍咩？好鬆化。呢個就係點解我做 dry age 嘅原因。佢做完個 dry age 之後，啲豬黐牙啊嗰啲冇喎。冇啊。不過可能係咪你個時間控制得好啊？即係你。咁嗰個唔使講。係咯。嗰個唔使講。做咗 dry age 之後，擺落個口度食咧，好似棉花咁樣啦，好香啦。好滑啦，佢種豬油嘅香味點樣煎到金黃色咧？你會見到有好獨特嘅一個 crust 喺上邊，唔係你平時燒烤嘅時候見到嘅一個 crust，因為佢做完一個好似發酵嘅情況底下咧，佢個香味係好唔同，佢未至於去到有 blue cheese，但係佢係有少少油嘅香氣。咁我想話俾你聽咧，我哋而家喺度食緊一餐好開心嘅熟成豬宴。要加埋個泡菜啊！係啊，捲埋個泡菜食啊，唔該。豬肉我可以唔食晒，你要食晒個泡菜湯。我難得我難得喺屋企煮個泡菜湯。你睇下幾靚？好靚啊！你隔離佢燒熟啲先喎，大。唔係啊，要慢慢燒啊。驚㗎嘛，大佬。你要燒咗上邊下邊先，跟住先慢慢燒。阿媽都教豬係唔可以生食㗎。所以咪唔好食咗人隻豬咯。好大鑊㗎！豬唔好亂食啊！食咗人隻豬就好大鑊㗎啦。睇下邊個咯。吓？有分嘅咩？我唔會亂咁食啊！哇，好正喎！我淨係要個邊得唔得啊？即係好似卡巴咁樣。燒住先。如果多過我心目中嘅一個數，即係可能100 like、200 like、300 like 咁啦。咁咧我就開條 link 俾你哋咧，可以去我鋪頭度攞。咁但係咧攞咧係要俾錢嘅。咁但係我會一個超級優惠價去俾你哋攞，大概應該未到1磅嘅，因為咧做完 dry age 之後要縮水啦，同埋我想大家都試到呢個我覺得好食嘅豬，我會有一個精美包裝。咁所以咧就希望大家咧記得喺下邊繼續留言，你想睇下我試啲乜嘢啦，去邊度食啦？你可以話叫我同胡鬚佬去煮啲乜嘢又得，叫我同 JK 煮啲乜嘢又得 ，AJ 又得，或者你想睇我同我另外啲朋友去邊度食嘢都好，不妨大家喺下邊留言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拜。